時，如同苦笑擠出的高興，全城為我花光很勁，浮華時常作分手報警，傳說中清晰的眼淚會傾瀉，霓虹熄了世界漸冷清，煙花會謝，山歌會停，顯得這故事尾聲更動聽。唔想咬媽咪啊！唔唱啦，我唔唱啦，我唔唱得唔得？唔唱得唔得啊？嚇？唔唱得唔得？唔唱得唔得咩？你出去先啦。咁你出去啦。攞棍棍管你出去㗎。快啲啦，媽咪做嘢啦。天啊！我隻貓又開始〜